佢供緊一間公寓，應該係佢個名嚟嘅。佢冇車嘅，開架垃圾街嘅啫。如果佢命行，我覺得應該有啲資產，就係嗰間垃圾公寓。如果佢冇錢賠嘅話，反正我一定係會叫法院強制執行嘅。法院就會去調查，我就會申請調查令，叫法院去調查佢名下所有資產，包括佢名下所有賬戶，乜嘢微信啊、銀行卡戶口啊，之後。下一站東北大馬路，有任何一筆錢入嚟，都會自動凍結嘅。我已經全部做過功課呢啲。如果真係任何一蚊雞入佢嘅微信號，就會即時凍結；有1萬蚊入佢微信號，又會即時凍結。唔係同女朋友。據我所知，佢做嗰啲咁嘅閪工啊，而家直播間我唔講。佢做嗰啲閪工就係用微信收錢嘅，用微信啊啲乜支付寶收錢嘅。啊！佢避唔開呢啲嘢，佢絕對避唔開呢啲嘢。如果發供緊嘅，當時話一個月供1,900蚊嘅，係啊，銀行卡乜嘢微信做唔到㗎啦。係唔係好怒氣？唔怒氣啊！我都預咗佢係一直抵賴嘅，但係佢嘅呢種所謂嘅抵賴喺我眼中，即係我就覺得佢係即係一個智商50嘅同埋一個智商160嘅人去喺我面前玩花神。佢玩乜嘢花神，我梗係一眼睇通㗎啦。跟住我就宰殺佢啦。當然會嘥啲時間㗎，梗係會嘥啲時間㗎。點樣點包啊？大馬路新城區。佢間閪公寓仲供緊嘅，仲供緊，即係意味着房產證仲喺銀行抵押住嘅。佢點樣去過戶啊？點樣供啊？如果佢真係法院判咗佢賠錢，佢唔賠錢，我就會即時叫人去佢屋企嘈㗎啦。我就會嘈佢屋企人㗎啦。唔係騙婚，我有乜可能俾人騙婚？你覺得我會俾人騙婚咩？唔係騙婚。佢以後如果用現金，你不用俾個錢，好難做㗎。佢嗰個行業。佢收錢收客戶錢都係，佢都係做一啲線上嘅生意㗎。而家我唔講啦，我已經係起晒佢底㗎。佢嘅收入嚟自邊度？佢有一部分係線下，有一部分係線上嘅，即係都係好似我同你哋咁樣未見面。如果你要報課程嘅話，你要先交費先㗎，加咗微信先交費先㗎。佢冇可能收現金嘅。如果收現金嘅話，佢生意做好難做嘅。有啲模糊，有咩？冇啊嘛？再不抵押房產合同，唔抵押佢供緊嘅，佢都過戶唔到㗎，都係仲係銀行嘅，都未解壓，佢過戶過唔到嘅。或者日後變咗。
反正如果法院判咗佢賠我一大嚿錢嘅話，判得少嘅話，當然我會上訴啦嚇。如果判得多嘅，呢嚿錢係合我心水嘅，佢一定係要俾嘅。佢唔俾嘅話，我一定要佢付出好大代價。當然我會有方法。而家喺直播間我就唔會講先啦。去邊度可以查被告有幾多錢？你叫法院申請調查令，法院會查到嘅，法院絕對查到嘅。還不向你好就夠啦，唔好講嘢。係啊，你向法院申請調查令，跟住法院就會去執行㗎啦，去調查，查出嚟個結果就會同你講。咁查出嚟有咁嘅嘢，法院就會問你要唔要強制執行。強制執行嘅話，譬如5萬蚊嘅，就要俾1.5%嘅手續費俾法院。剩低嘅查封咗之後就係你嘅，會將佢名下啲資產拎去拍賣又好，查封又好，貼封條嘅。佢嗰間喺屋會貼封條嘅。講返溝女啦，唔講其他問題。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作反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係統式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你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又俾你告到咪佢有啲錢嘅，上次喺個群發出嚟一張截圖，佢有好似銀行卡餘額有17,000蚊定係18,000蚊嘅。譬如如果係法院判佢賠我5萬，3日之內轉18,000蚊過嚟，剩低嗰32,000蚊1個月之內轉過嚟，然後就申請強制執行。又係人哋爭佢錢，我條女又申請入嚟佢嘅帳戶，都會即時凍結嘅。會係將法院就會將呢筆錢撥付到我嘅帳戶㗎啦。佢徹底擺爛咯！如果佢夠膽徹底擺爛嘅話，咁我都推服佢。佢可以嘅。冇咁易㗎。其實你覺得啊，有好多地方可以周賺，又可以用條女，用乜老婆嘅乜戶口。要拜師學藝，加鳩師傅注意個微信嚇。身邊冇異性資源嘅，唔識傾偈，唔識約會，唔識推進關係嘅。
可以加鳩師傅專業美術。而家成為鳩師傅學員送一招溝女殺手鐧啊！知唔知？送一招玩短期關係黑卡條嘅殺手鐧。之前有網友用呢一招一年係揼咗102條女嘅。唔好講咁多法律，我都冇講啲負能量嘅嘢，我係普及法律，有乜問題咧？返去人民幣消費年代。如果佢真係夠膽做得出呢一步，我敬佢一條漢子，我佩服佢。我覺得佢做唔出啊！你知唔知啊？我覺得佢做唔出。你而家你出去消費，下下用現金，有乜可能嘅咧？用現金都係喺銀行攞錢出嚟㗎，係咪先？用現金都係要喺銀行撳錢出嚟㗎。咁啲錢到咗銀行嗰下已經係扣咗㗎啦。我同條女分手冇分手啊！而家唔使高興得太早啦嚇，等法院出咗判決書先，等一切塵埃落定先，反正慢慢搞，我又唔急嘅。激到佢攞51,000蚊指數，51,000蚊指數，佢咪俾咯，佢做唔到嘅，我係漏咗銀行卡戶號，銀行卡號俾佢嘅。呢個叫做魚嘅，你係咪佢嘅人啊？你一直喺度幫佢講緊説話，人家微信用錢查唔到，點樣查唔到啊？你發癲㗎？點樣查唔到啊？人哋個微信號，我個微信號立點俾你用㗎？你溝條女啊，條女個微信號都唔會，你拍拖拍1-2年啊，都唔會俾你立點用嘅。而家呢個社會啊，有幾多個係咁信得過嘅？人生有乜可能咁容易用人哋嘅微信號咧？我都話，如果佢因為呢一件事，用其他從此之後呢一世用其他人嘅帳號，咁我佩服，我敬佢係一條漢子啊！反正我呢邊我係做到盡，我係用盡一切方法。佢唔賠錢俾我，我會用我嘅手段，都係要令佢付出相當沉重嘅代價。個人好多微信嘅人夠用親人，冇咁易嘅，唔會咁易嘅。之後係會好柒麻煩嘅。買嘢唔方便嘅，有隻男入內鄉，微點關注點下關注啦嚇。有問題嘅可以上嚟連麥，要拜師學藝就加我微信啦嚇。基本上都係養魚㗎，唔養魚嘅比較少咯。基本上都養魚嘅。冇幾多個唔養魚㗎而家。而家我可以咁樣講啊！而家呢個社會嘅女人就係靠住女性紅利嚟到生存嘅，你知唔知？佢冇辦法唔養魚嘅，佢唔養魚冇得生存嘅，你知唔知？你明唔明啊？
佢養幾條魚好過打工啊！佢打工打唔到嘅。有冇見到邊一條女係打份牛工嘅？老老實實咁樣打份牛工，都係將自己打扮得好精緻，打扮得好靚女，跟住養幾個男人，個男人去泵水俾佢每個月，就瞓喺度。丹拿魯菲，其實你係男人，係女人先。男人我唔信除咗你媽係。高樣取經冇質素冇辦法，唔係嘅。我講過好多次啊。女人養魚佢係有着數，男人養魚冇乜着數嘅。因為你要明白，而家咁一對男女拍拖，默然係男人去消費，去承擔好多，即係大部分嘅戀愛費用啊，出去飲食，大部分係男人承擔嘅。即係男人養咁多魚嘅話，佢要使好多錢嘅。佢唔會養魚㗎。有一個有戀愛老年，或者接觸嘅女人仲唔夠咁多。女人係可以喺一段戀愛關係入邊有即係維係主段關係嘅話，好辛苦嘅。你養魚一個正牌女朋友，再養多一條魚都好攰啦。如果有3個女人嘅話，3個女朋友攰得閪咁啊！你時間耐咗唔見面又會淡，你每日傾偈成個客服咁樣，係咪先？你唔明白當中嘅厲害啊！當中嘅利害關係，你唔明白。下一站，偉龍科技大學。鬧金幣都少啦。道路情初開，有條女主動加我微信，但係又唔講嘢，咩意思？一定要男主動你，咁你咪你主動下咯。就係一個付出一個收入，係。即係最簡單，我舉個例子，一個男人養5條魚，有5個曖昧對象，一條女佢又有5個曖昧對象，邊個收益大？必然係條女收益大嘅。個男人一定係付出好多經濟時間，付出好多精力，先可能維持得住嗰五個女仔嘅。但係條女咧，女人養魚，佢將自己打扮得靚女啲就得㗎啦，係咪先？佢唔需要㗎，打扮得靚女啲去打卡影相，佢嗰5條魚就會默默主動過嚟揾佢傾偈嘅啦。佢中意覆就覆，唔中意覆就唔屌你，係咪先？唔同嘅，大家扮演嘅角色都唔同嘅。所以男人，如果一個男人養咁多魚，一定係傻閪嚟、傻仔嚟嘅。男人唔能夠養咁多魚嘅。優勢係啊，所以我頭先咪話，而家啲女人就係靠養魚，靠利用佢嘅性別紅利嚟到生存嘅。佢唔養魚，佢好難生存啊！你明唔明啊？唔係話佢有幾衰嘅問題，而係佢要靠呢一樣嘢生存，佢靠呢一樣嘢去營生嘅。佢靠呢一樣嘢去維持佢生活啊！你知唔知？佢唔養魚，佢生活好撚難搞。佢入廠打螺絲啊！你知唔知？即係譬如一個男人，如果冇文化嘅話，可能真係入廠打螺絲嘅。女人佢唔想入廠啊，佢要養魚啊，佢唔做嘢啊，好多係咁嘅，係咪先？男人冇學歷冇能力嘅話，係咪要入廠啊？
問佢跑外賣啊？係嘛？男人係焗屌㗎，係要做呢啲嘢嘅。女人唔做嘅，你見過幾多個？當然都有，偶然間會見到女性嘅外賣員。就係唔夠鍾意你咯。靚女唔會跑外賣嘅，所以點解啲女咁鍾意化妝、去 P 圖，甚至整容，都要將自己塊面、將自己個身材、顏值提高？佢嘅收益太大啦！佢將自己打扮得靚女啲嘅話，唔使做啊！呢一世唔使休啊！佢甚至借住呢一樣嘢可以傍上一個男人。從此之後嫁一個好老公，男人養住佢啊！男人做唔到噶嘛，男人係冇出路噶嘛，男人必然係靠自己去努力奮鬥噶嘛，係嘛？係啊！你又揾大水喉，男人揾富婆，你係咪富婆啊？有幾多個男人揾到富婆？揾到富婆嘅男人絕對唔會係出現喺我直播間嘅，呢一層你可以放心嘅。都去商務 KTV 商務，係啊！我今日唔係喺抖音睇到一條視頻，一個人講得比較精闢嘅。而家啲女人就係、即係普通嘅豬閪女，一啲女屌絲啊，已經係普遍上撈女化。撈女化，以前唔撈嘅，而家都開始撈啦。咁以前早嗰2年撈開嗰批咧，做開撈女嗰批咧，都撈唔到啦。其實整體嘅行情係唔好嘅，佢撈唔到水啦。佢係要去落夜場嘅，係要下海嘅，即係越嚟越墮落嘅。即係早幾年可能做撈女好做嗰陣時，佢1年攞大結果可以撈到幾廿萬、幾百萬咁樣，而家撈唔到啦，滿足唔到佢胃口啦。咁佢要維持佢嘅生活嘅，佢過慣呢啲咁嘅錦衣玉食嘅生活，佢要做夜場啊，要下海啦，即係越嚟越墮落嘅。點啊？32歲，你幾多歲啊？越嚟越慘啊！你有冇發現啊？嗰啲女人會越嚟越慘嘅，其實真係越嚟越慘嘅。正經啊，自己將自己玩爛咗啊！我以為本身富婆就少。就算俾你揾到一個富婆啊，喺而家中國呢個咁嘅揾使錢嘅，佢係默認咗，即係食餐飯，佢老闆都係覺得男人應該俾錢嘅，佢唔會默認佢去埋單嘅，更加唔會去轉帳俾你呢啲多閪魚嘅，佢可以自己搞掂自己，自給自足已經係阿彌陀佛㗎啦嚇。以前有個女朋友大把錢讀書，有幾十萬，但係手機係我出錢嘅。女人天生就冇為男人使錢嘅意欲，冇咁嘅意向，冇咁嘅習慣。佢硬有錢，佢都唔會咁樣。明唔明啊？所以你哋成日諗住溝乜嘢富婆，根本係一個神話完全係自己一個
又有提示啦，唔好講呢啲嘢啦下一站和諧廣場，葉興大廈。我搭訕過一個開 Benz 啲女，約佢出嚟飲嘢，佢話中意年紀大比佢大，所以佢退休金。下一站和谐廣場葉興大廈，前往黑沙海灘的乘客可在此站轉乘15或26類路線。Next stop is Olympiadan EBC. Passengers heading to Hakata Beach can transfer to Route 16 or 26A at this stop. 你與其旨意揾富婆，不如自己努力下啦。講真，你自己努力下，可能仲快得多過揾富婆。好多技師都開 BBA 包完，唔係啩？有咩？技師咁好揾咩？好多開 Benz 都下開揾翻佢。而家啲後生竟然直接追下05年妹仔去吐槽前任，話冇錢學咩人拍拖。05年都20歲啦，正常嘅，20歲已經係有呢啲咁嘅覺悟㗎啦。問咗幾十個技師，開 BBA 我諗佢都係開一啲入門級別㗎，嗰啲 BBA 啫係嘛？譬如開架 Benz 嗰啲乜 CLA 啊，開架奧迪嘅 A3啊，寶馬一系啊，應該係開呢個級別㗎嘛？技師咁好揾啊！2級3系，一門級就買車票，但係冇 BBA 氣質。4級3系，有幾個月前開夜晚咁有車搭寶馬，而家未睇過名，未聽幾時。哦，公嘅站嘛，應該係公嘅，完全唔襯。行行出狀元，犀利啊！咁啊真係犀利。我印象中即係幫人攆腳、洗腳嗰啲都係啲下欄工，跟住捱更抵夜，我覺得應該係揾唔到乜錢。高級會所，不過你幫佢攆，唔係佢幫你攆腳之後，又有下半場，你又帶佢翻屋企，又供嚿錢俾佢，應該都幾好揾嘅。1萬左右又唔使買咁1萬多，可以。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約會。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中意呃蝦條玩短期關係，佢哋係點樣呃嘅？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要拜師學藝加鳩師傅，加鳩師傅先理想。
你溝我要供好多錢先得喎，我又會學似啲撈女咁樣，你加微信就一個。再出嚟見面咯，就係咁樣啦。得㗎，你嗰塊乜乜乜好撚臭啊！我都唔想砌你，一睇你個樣我都覺得你嗰塊乜係臭嘅，你睇起身係粗粗嘅嚇。2、3線上次去到做埋，其實我都唔相信你話啲乜技師揾2、3萬，1萬蚊我覺得勉勉強強咯。哦。我覺得話乜去越南啊，去泰國啊，去乜東南亞揾個老婆，去俄羅斯揾個老婆，可行性唔係好高。你首先即係對於男人嚟講，都係想揾一個本土嘅，咁樣先有大家先有嗰種情感上嘅或者即係情感上嘅溝通，先有共鳴啊，先會同頻啊。你揾個其他國家嘅，可能佢真係好乖嘅。但係好似冇咗嗰種征服感或者成就感啊！越南秒殺大陸女係咩？如果佢識講廣東話啊，識講普通話嘅話，應該可以嘅。評價唔制，高價有冇？外國妹除非歐美，否則冇面。哼！過嚟學普通話。技師養唔熟啊！呢個網友覺得啱，技師養唔熟，撈偏會有。撈偏咪就係有下半場嗰啲咯，係嘛？我覺得技師都基本上都係基本上都係爛透晒㗎啦，都係已經爛到透晒㗎啦，技師。係啊。哼！技師應該都係，我覺得一個男人唔會俾自己老婆去做技師咯，基本上都係離咗婚嘅先會自己去做技師。離咗婚又冇個男人照顧佢，又冇個男人依靠，跟住自己自甘墮落做技師啦。溝女秘密，你加我微信拜師學藝啦。
報課程學習啊，三言兩語，你又冇具體嘅問題要問，好難講。助教，即係嗰啲桌球助教係嘛？而家好多人溝桌球助教，呢兩年好似桌球助教好火爆咁樣，好多人溝桌球助教。年齡大離婚去做技師，年紀細都係做呢啲咁嘅擦邊行業，所以女人都係做，你有冇發現啊？女人都係做呢啲咁嘅閪行業，真係要搞生產，即係搞創造嘅，佢做唔到呢啲行業嘅，全部係利用自己嘅性別紅利，有冇發現啊？女人都係做啲咁嘅閪行業。桌球助教唔得啊！接觸男人太多啦，呢啲女唔好㗎。杭州撈女其實唔好做喎，呢幾年。其實我呢邊成日都會有一啲比較有錢嘅網友過嚟同我傾偈咁樣。譬如一啲今日就有個深圳本地嘅屋企有好多套樓嘅，跟住又有香港戶口嘅呢啲咁嘅人，都係好中意溝女，但係俾我感覺就係呢啲人好度縮嘅，唔會肯喺條女身上去翁錢嘅，真係捨得好似抖音啲撈女博主教咁樣啊！出嚟見面之前，個男人就轉帳轉咗幾萬蚊，甚至幾十萬一個月轉十幾廿萬俾佢。呢啲男人係根本係一個神話，我覺得根本極少嘅，佢根本係做一個夢俾你。我接觸嘅咁多學員、咁多網友，俾我感覺就係有錢人越係有錢人就越度縮嘅。好多時候一個咁嘅感覺，你知唔知啊？譬如我咁樣教啲溝女課程啊，我收幾百蚊學費，普通嘅網友學員加過嚟收幾百，該幾百就幾百，佢就轉帳㗎啦。越係有錢嗰啲啊，佢仲同我殺價，成日係同我講價嘅。我話唔講價嘅，個個都係咁收嘅，個個都收呢個價嘅。佢係都要同我講價嘅，你知唔知啊？佢係一個咁嘅性格。你話呢啲人會喺條女身上出手係好闊佬嘅咩？我絕對唔相信嘅。係啊，好多都係咁樣㗎，真係㗎。我教溝女咁樣，基本上大多數加過嚟嘅網友，該係幾多？我話幾多錢？幾百蚊嘅幾多百？我報嗰個價。佢要報嘅話就即時轉帳，跟住轉帳俾我，或者發個截圖過嚟俾我付款截圖。我而家諗翻起，真係講價嗰啲人，全部係所謂嘅有錢人，屋企可能已經係過億㗎啦，有好多樓啊，有好多車啊，都係呢啲人。佢同我講價嘅，你知唔知啊？大方都係年輕人。佢都係啊，你可以咁嘅理解，但係嗰啲人又唔算好老嘅，30零歲、30幾歲咯。有錢佬有呢個責任，老豆教落，唔知係咪？所以你點會相信啲人面對女人
會喐下幫條女買有幾萬蚊嘅包包啊，去轉賬轉幾萬俾每個月轉幾萬俾條女啊咁樣。之前我喺學員群都有啲網友屋企係好有錢嘅，佢一年起碼揾500萬以上嘅。跟住當時講開個話題就話，一條女話即係有條女，如果邊個男人養佢嘅話，一個月要俾3萬定係4萬養住條女。佢自己都講，有錢都唔係咁樣使嘅，有乜可能俾3-4萬一個月俾你嘅？佢一年揾500萬，佢都係咁樣講嘅，即係佢一年500萬，一個月平均已經係50萬咁上下噶啦。佢都唔會捨得使4萬蚊、3-4萬喺條女身上嘅。好有錢30幾歲仲唔溝女？唔係啊，佢係溝多咗，佢覺得女人唔值錢啊！佢覺得女人唔會值錢嘅，你知唔知啊？好多有錢人就覺得女人唔值錢，越係底層嘅，越係啲普通人啊，因為選擇太少，就同一條女傾開啱傾嘅，就覺得呢條女好珍貴，就係你嘅點講啊？命中注定嗰個，即係真命天女啊！有真命天女證啊！你覺得佢係無價嘅，呢一條女無價，我俾晒我所有嘢俾晒你，都值得嘅。但係嗰啲有錢人、有錢佬嗰啲，佢玩得多啦，佢覺得你根本唔值錢，500蚊、600我都唔會受噶啦，600都已經係俾多咗你啦。佢係一個咁嘅心態嘅。係啊，我感覺真係越有錢越孤寒啊！我係咁樣認為。真係嘅，我賣啲課程，我而家諗翻起，即係同我講，我本身就開幾百蚊又唔貴嘅，一般唔講價嘅，你要就要啦，反正幾百蚊。逢親同我講價嘅都係有錢嘅，你知唔知啊？我上次同一個網友講，我話屌你幾千萬身家，1000幾百，你當豪俾我啦，你豪俾鳩師傅啦咁樣。佢話屌，咁買嘢都係講價㗎啦咁樣，佢係咁樣嘅。你知唔知啊？年輕的時候溝女好大方，經歷越多越孤寒，男女都一樣。其實經歷多咗，年輕人窮大方。係啊，年輕人係啊，就係窮大方。係，你覺得啱，窮大方。93年32歲，168算高了，好唔好？本科畢業做老師冇問題，他必須162以上冇咩。93年32歲168。本科你冇任何優勢喎，我透過你呢段文字，我睇唔到你有任何優勢喎。同冇見過女人一樣當金當寶，事實上係啊，人哋照完係。錯咗。呢個 Hunky， 我唔明點解你俾我拉黑咁多次，你仲有咁多個帳號入嚟睇我直播，你做乜對我咁執着呢？嚇？我印象中我起碼視頻號、抖音拉黑你3-4次啊，拉黑咗你3-4個帳號，點解你仲要而家有一個新號？我一睇個頭像又係你點解咁執着要慢慢過嚟睇我直播呢？嚇？我廿幾歲時候成皮嘢轉俾條女毫無感覺，而家轉個500嘢，我睇下係咪我個年輕嘅時候都冇多錢，俾啲錢係我嘅退伍費，覺得我有意思，送下禮物啊嘛！你喐下又及我咁樣，你呢個帳號你再及我，我又會拉黑嘅，我話你知啊！我印象中我起碼拉黑咗你3個帳號啦，依家第4個又出現。輪流註銷有神，唔知啦。離婚大叔每年嗒2條女，嗒2條女好平常啫，2條女咪好基本咯。我覺得10條以下都正常，你肯去溝就會有噶啦。你只要肯花時間溝女，其實一啲都唔難。
揾個本科畢業做老師嘅女仔需要什麼條件可以追到手？你需要揾鳩師傅拜師學藝先有啲機會咯。如果唔係嘅話，唔知點俾建議你。你問嘅問題太大啦。問題我不夠靚，40幾歲，生不出，大把閪撩柒。乜嘢？93年168看不出哪啲優勢。佢講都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男人，我睇唔出有任何優勢。已婚的女同事突然聯繫有乜目的？月入6800都係一個正常範圍。你68000可能就係優勢啦嚇，6800就普普通通啦。相信愛情，相信啦，我梗係相信啦。我經歷過愛情嘅，有愛情，只不過而家呢個階段，我唔想再經歷愛情啦。經歷愛情太辛苦啦，唔想經歷啦。愛情唔一定係甜甜的戀愛，唔一定係好甜嘅，可能有時可能係好折磨嘅，知唔知？有幾多個68000？邊個老細捨得？有愛情嘅，有嘅。我都希望你哋相信愛情，唔好太過冷漠，太過理性都唔開心。150蚊嘅愛情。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約會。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中意蝦條玩短期關係，佢哋係點樣嘅？鳩師傅會一話你知。你哋喺度講乜嘢啊？未點關注，點下關注。華師條女喺學校啩？唔知啊。呢幾日都冇聯繫，冇揾到佢啊。你係一個女人，你咁關心我條女喺邊度做乜撚嘢？又唔關你事。老師比較純情，比較溫柔。要拜師學藝嘅嚇，想學習系統性學習溝女嘅，加鳩師傅主頁微信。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推進關係，唔識約會，可以拜師學藝，使幾百蚊。從此之後，橋就我度，女就你屌啦而家成為鳩師傅學員，送一招溝女殺手鐧，好冇？送一招殺手鐧。之前有網友用呢一招，一連出咗102條女啊！你知唔知啊？想學習嘅，想吸收學習嘅，加鳩師傅主頁微信，拜師學藝。從此之後有任何情感問題，可以過嚟問我啊！
師道好，你直情人人尊敬。網戀俾人錄，網戀本身都傻閪啦。網戀我聽到我都覺得傻閪啦。咁你俾人大陸冇咪好應該，咪合理賽果咯。網戀基本上就係你基本上200%就係條女養嘅其中一條魚，你明唔明啊？你網戀唔俾人大陸冇先至出奇啊！你知唔知？你仲好意思講啊？網戀俾人錄咗，唔錄先至出奇啊！異地嘅網戀嘅，佢唔俾綠帽你戴先出奇啊！梳個3-7分背頭，髮量唔夠啊！我都想啊，我都想梳個周潤發賭神嗰個，梳個大反啊，梳個大背頭啊，髮量唔夠啊，冇辦法。李卡啫係嘛 ？Vivian 係女人嚟㗎。Vivian 係咪靚女嚟㗎？生得靚唔靚女啊？係啊，髮量唔夠啊！鳩師傅一把年紀啊，成4張嘢冇辦法啦，唔似你哋後生啊嚇。不要太歲對他好就得，不需要花里胡哨。順係。係啊，異地戀人都見唔到你拍閪拖咩？就算唔係異地啊，同一個城市啊，你唔係密見面啊，條女都係養魚㗎，你知唔知？唔好話我悲觀啊！我有時唔想講呢啲嘢，講呢啲嘢好似又潑你冷水咁樣，又影響你呢段關係。但事實上，唉，唔講嘅話，你好似又太過，你之後你又會受傷啊！你知唔知？我唔講嘅話，你可能仲會心存美好；講咗可以避免你受傷。睇戲先22歲，哇 ！Vivian 好識講嘢喎，吃虧同食飯一樣。即係唔係話你見唔見得多嘅問題，而係女人嘅本性就係養魚嘅。呢個時代，你知唔知啊？唔係話你見得佢多一定係好事，就算唔係好事，你諗住同佢長期行嘅話，之後結婚嘅話，你都應該成日見佢，最好係住埋一齊，你知唔知啊？你相信我講嘅，最好住埋一齊。佢唔同你住埋一齊，就好大機會就係養緊魚嘅，一定係養魚嘅。只有住埋一齊，每日見住面，大家朝夕相處。佢住埋一齊嘅話，佢好難再同其他男人見面㗎，佢養唔到魚嘅。因為其他男人要同佢傾，要約見面㗎嘛。咁條女出去嘅話，佢唔會輕易出到去㗎嘛。你問佢出去做乜嘢？你唔俾佢出去㗎嘛。一定要住埋一齊先算係，佢係你女朋友，你同佢先算係一段關係。如果唔係嘅話，都係默然係玩下嘅，呢段關係都係玩下嘅，知唔知啊？只認識10公里範圍內。
你哋唔信我講嘅，之後會撞大板嘅。呢個社會要比你哋想像中要複雜多一些嚇。見多會厭，咁你咪冇撚見咯。你唔見你咪一個月見一次咯。佢其餘唔見你嗰廿幾日，佢咪同其他仔約會咯，咪晚晚慰藉，咪搞嘢咯。咁你咪冇撚見咯。咁你就抱住一個玩下心態就得噶啦。我係講佢哋揾老婆嘅，我係建議佢可以同居，快啲同居啊！同居啱嘅就綁定咗佢，泵大個肚，生個仔出嚟。我唔花心嘅，我好專一嘅。人教唔動，事教人一次就懂。係啊，我而家喺度苦口婆心，你哋唔信我。等到邊一日你俾條女去咁樣扇你一大鑊，咁你就一下子你就會回憶翻當時鳩師傅講嘅呢啲咁嘅金石良言㗎啦嚇，你就會哭泣㗎啦嚇。見棺材不流淚，係啊。老師醉得一晚，睇邊個城市啦，係嘛？睇城市啦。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約會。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中意蝦條玩短期關係，佢哋係點樣嘅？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要拜師學藝，加鳩師傅主頁微信嚇，身邊冇女性資源嘅，唔識傾偈，唔識約會嘅，唔識推進關係，加鳩師傅微信，鳩師傅會系統性教你呢啲嘢。跟住而家成為學員，報課程幾百蚊，成為學員送一招溝女殺手鐧，送一招有網友用呢一招一年溝102條女嘅殺手鐧，想學習嘅加我微信。乜嘢星座？你問我咩星座做乜撚嘢啊？你問我咩星座，即係講明你想溝我喎。一般一條女問你乜嘢星座，代表佢中意你，代表呢條女中意你，你知唔知啊？各位網友知唔知啊？如果之後你同邊一條女約會，條女問你乜嘢星座㗎咁樣，咁就係代表佢中意你，知唔知啊？唔好問點解啊，反正記閪住就係啦。記住鳩師傅呢一個咁嘅結論，呢一個係鳩師傅經歷大量女人之後得出嚟一個結論。我發現我逢親我係溝到嘅，最後溝到嘅嗰條女都係佢無一例外嘅，都係喺我同佢哋一次見面嗰陣時，佢就會問我係咩星座嘅，知唔知啊？係咪先？品品一定係想溝我嘅，品品，你承唔承認啊？你一定係想溝我嘅。啊，殺手鐧，想學殺手鐧嘅就加我主頁微信。如果星座唔配，我唔知啊。我講真㗎，我個前女友，包括我前女友嗰個豬豬啊，
佢第一次出嚟見我，佢都問我星座嘅。上次過嚟我度嗰個樂樂嘅，佢都問我星座嘅，你知唔知啊？我唔係吹水嘅，星座要唔要老實講？可以老實講嘅。你信我啦，如果條女問你星座嘅話，你就大膽去溝佢就係啦嚇，一定係灼硬佢嘅。有冇兩萬？成日沉迷老師，係啊，問星座啊八字都係想溝你噶啦，真嘅，呢啲係真嘅。佢唔係即係問星座。唔係問你職業啊，問你家庭情況。佢問你職業，問你家庭情況，係可能佢又貪錢啊，睇下你係咪富二代啊，睇下你收入高唔高啊。問星座唔同嘅，同嗰啲外在價值無關嘅。佢係想了解你同佢，因為好多傻閪女佢係相信星座，每個星座嘅男仔性格係唔一樣嘅。佢問下你係乜嘢星座，睇下你個星座，你呢個性格同埋佢個星座，大家個性格夾唔夾啊？你知唔知啊？係啊，最起碼感興趣。其實唔單止感興趣，一定係中意噶啦，一定係比較開始深入咁樣去了解呢個人噶啦，知唔知啊？天蠍分析得對係嘛？呢個品品而家佢都承認啦。頭先佢問我先咯，佢都承認佢想溝我嘅，係咪先？我哋男人唔信，但係啲女人信。女人係信呢啲閪嘢嘅，佢一問你個星座，如果你噏出嚟，你個星座係同佢星座夾嘅話，佢就會好開心，佢就會開始自我腦補啊，自我幻想，哇！呢個男仔同我好夾啊，我一定要同佢喺埋一齊啊，咁樣，我同佢一齊一定係好開心嘅咁樣。我妹就係不養魚的人，吃飯都 AA，所以30遇唔到，所以嗱不介意身高，就喜歡他這點。30歲嘅，再遇到帥哥男，不介意身高。女人只想戀愛，不想結婚，什麼心態？佢一條女如果同你講話，我唔想結婚，或者係我係唔結婚嘅咁樣，就係睇唔上你。女人佢終其一生，佢都係要揾個男人依靠嘅。佢最大嘅夢想、最大嘅人生目標就係揾個男人依靠嘅。佢喺你面前否認咗呢一點，講明佢睇唔上你。仲未好咯，有人佢識嗲嘅啫嘛。你做乜成日喺度刷屏啊？呢個守望幸福168 32歲，收入6800，想揾165老婆。你後台加鳩師傅個主頁微信拜師學藝啦，我指點下你啦嚇。師傅車見車載，羅底橙舌做啦，買正借。品品上嚟開下視頻連麥啦，睇下你靚唔靚女，好唔好啊？你上嚟開下視頻，昨日媒婆介紹34歲做美容，有個仔俾前夫練肌肉有錢人。如果男人講不想找，男人不想找就係男人係真係可以唔想結婚嘅，女人一定係想結婚嘅。講真嘅，如果一個女人過嚟問我結唔結婚，佢同我講話佢唔想結婚，我覺得佢傻嘅，我覺得呢條女傻閪嘅。女人最好嘅方式一定係快啲趁自己後生，揾一個男人綁定佢，之後呢個男人就係你嘅依靠，係你嘅奴隸咁樣幫你做牛做馬養你噶啦。
如果你放棄咗呢一樣嘢，你靠自己打拼好辛苦嘅。但係男人同我講話唔結婚，我唔想去承擔嗰啲嘢，咁係合理嘅。因為你作為一個男人嘅話，你結婚你真係要需要好大成本，你唔想咁攰，你唔結婚係我可以理解你，但係女人唔結婚，我覺得就係好白痴嘅。哎呀！會唔會大部分學員？唔會嘅，反正佢哋搞唔掂嘅，溝唔到嘅，到時我就會叫佢轉過嚟俾我，等我去搞咯。佢哋搞得掂就等佢哋自己搞自己溝咯。我唔會同佢哋爭食㗎，基本上都係佢過嚟爭我啲女嘅，佢過嚟搶走我啲資源。我叫佢去答，佢唔答，跟住我答咗要加微信啦，佢就衝過嚟，佢加咗，係咁樣嘅。我唔會爭佢哋嘅資源嘅。係啊，一條女話唔想結婚就係睇唔上你，知唔知啊？絕對係嘅，絕對嘅。因為結婚對於女人嚟講係好有價值、好有長期價值嘅。佢話唔想結婚，即係佢唔要呢一項長期價值係冇可能嘅。佢講大話，佢呃鳩你，佢話唔想結婚，只不過係唔想同你結婚。又打廣告啊！屌你哋喺下邊，我都唔知你哋傾乜嘢打廣告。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約會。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中意呃蝦條玩短期關係，佢哋係點樣呃嘅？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要拜師學藝，後台私信我啊，或者加我主頁個微信啊。交友軟件溝女可以嗎？當然可以啦，搭訕都可以啦，搭訕更加係鳩師傅最頂級、最專業嗰範啦。我都唔打，其實我唔係打女權，我都唔係打男權。其實我係攞一個平衡，只不過而家啲女人太過猖獗，太過猖狂，我去挫下佢嘅鋭氣啊！我都唔係要去完全去剝奪女人權利。拍拖半年唔俾搞，咩問題？要具體分析啊！而家好難答到你。要將你同佢經歷咗啲乜撚嘢啊，做過啲乜嘢，識咗一齊去玩過啲乜嘢，跟住你同佢成個日常傾偈係傾啲乜嘢，成個對話截圖發過嚟先分析到啊。係啊，路見不平啊，鳩師傅睇唔過眼啊，知唔知啊？鳩師傅係好心睇唔過眼啊，所以出視頻就講下啫。我都冇諗住打乜女權，打乜男權。
做咩兼職啊？同網友見面幾次？一般都係3次以內，3次以內確認關係比較合適。快嘅話係1次咯。你夠少講到我而家唔敢問問題，問乜嘢？哦，頭先你問星座係嘛？揾快錢，即係做兼職做雞係嘛？出去做雞做2日係嘛？唉，真係。咁你自己冇本事，你條女可以做呢啲嘢冇辦法㗎。你養唔掂佢焗住要做呢啲嘢㗎啦。確認關係叫買個2萬嘅首飾點辦？叫佢食屎啦！叫佢食屎啊！知唔知啊？90%都不是珠三角，係啩？點會唔係啊？唉，又有提示啦！頭先講咗下做嗰啲哥哥，佢又有提示，喐下有提示。還未確定關係叫買。唉，我講過好多次啦，你只係為你自己嘅女人使錢，唔係你條女就冇使錢。都未確認關係，點會係你條女呢？山卡拉地方比較多，唔係嘅，有好多唔出聲㗎咋。我最多嘅粉絲當然係佛山㗎啦，佛山廣州嘅最多㗎啦。你睇評論區唔準嘅，有好多人唔出聲嘅。有關係佢乖嘅話，佢聽話嘅話，可以為佢使啲錢；唔乖嘅話，冇使嘅。情感專家係啊。點樣先叫乖？聽話咯。男朋友話點就點，說一不二嚇，乖乖地嚇，性格好聽話。其實男人嘅要求唔高㗎，都唔會要求條女一定要做啲乜嘢，為個男人做啲乜嘢，或者係俾錢男人使。男人絕對唔會有呢方面諗法嘅。你乖乖你聽話就係啦。你唔好亂搞，你唔好養魚啊！你唔好出去搞呢搞路，咁樣即係你老實啲就得㗎啦。係嘛？基本上而家啲女就係養魚係第一步。佢一旦養魚嘅話，佢唔會老實嘅，佢唔會真誠嘅，因為佢要顧及其他魚，佢對你就唔會真誠㗎啦。呢條女就係垃圾嚟㗎啦，喺我眼中已經係垃圾嚟㗎啦。梗係聽話啦，最重要就係聽話，最撚重要就係聽話，唔聽話一啲撚用都冇嘅。
默關注師傅。作為女人，覺得師傅思維觀點好正啊，係嘛？好少聽話，呢啲女梗係要篩選出嚟。但係如果條女唔聽話嘅話，你同佢喺埋一齊，屌你老母，同佢喺埋一齊，你不但止你要忙你工作，你要做嘢，你仲要照顧埋佢情緒。三頭兩日就閪口閪面，俾面色你睇嘅，你好消耗嘅。如果係咁嘅女嘅話，情願唔好拍拖啦。呢啲女情願唔好要啊，你知唔知啊？唔聽話一啲撚用都冇嘅，佢會一直消耗你嘅。一個正常嘅一段關係啊，一定係男人每一日專心做嘢忙工作，跟住即係個男人係圍住個工作轉嘅，跟住個女人就係圍住個男人轉嘅。男人係搞事業，女人就係輔助男人，咁樣嘅家庭先會係最長久，你知唔知啊？其他嘅都唔會長久，你信唔信我講嘅？男人就一心做嘢忙事業。咁佢一心做嘢嘅話，佢自然就會揾啲錢又會多，揾錢多嘅話，成頭家有好多問題又即係好多開支又可以解決得到，有問題又可以解決得到，自然就會少咗好多拗撬㗎啦。如果兩夫妻啊兩公婆唔係一條心嘅話，你搞你嘅事業，條女又出去打工，或者佢又搞佢嘅事業。各自係面對好多誘惑嘅，大家係你算計我，我算計你嘅，唔得嘅。但係你按照我頭先講嗰種模式，男人圍住事業轉，女人就圍住個男人轉去輔助個男人，跟住男人搞出嚟嘅事業嘅成果，大家一齊晒一齊去分呢事業成果，咁會已經係將大家嘅利益捆綁埋一齊，牢牢捆綁啊，唔會散嘅。其他模式都唔係咁掂水，其他模式都係好易分手、好易散嘅，知唔知啊？其實有好多關係一開頭就係爛㗎啦，有好多關係一開頭條女同埋個男人嗰份工已經註定咗佢哋係唔會有好結果嘅。打廠工算唔算？打廠工嘅話，盡量積累下自己出嚟，自己搞，自己創下業，跟住叫個老婆輔助你。實在唔得嘅，你開個檔口仔，開間士多店，兩個人一齊搞，你老婆就唔做嘢啊。係啊，呢啲模式佢傳統而且最高效率、最少內耗嘅。你其他方式，譬如你去打份工，條女又打份工。你會發現女人佢份工資佢多數係自己使晒嘅，跟住你份工資係養成頭家嘅，你養唔掂嘅，養唔掂佢又去怨你，喐下就每日喺度呻，每日加重屋費，係嘛？咁樣會好煩好內耗嘅，佢又唔會條女又唔會理解你，佢覺得佢又辛苦你又辛苦，佢會變得越嚟越自私嘅。重組家庭關係最複雜，男人多花心，女人花心比男人要。係啊，其他模式都唔好嘅，講真，其他模式都唔好嘅。或者你再有能力啲，就係你揾錢好多嘅，你作為一個男人，你揾好多錢嘅，你每個月你條女就好似請一個員工咁樣，每個月俾幾千蚊生活費養住佢。跟住大家結婚啦，佢又幫你生仔啊，生兒育女，佢又打你頭家湊仔，你每個月都係俾幾千蚊零用錢佢，跟住家庭嘅所有開支你自己包起，
就係咁樣嘅，其他模式唔得嘅，係個傳統。我梗係傳統啦，佢高效率啊，而且係長久嘅，可持續性發展啊，呢啲關係先至可持續性發展。你其他關係好易就會出問題㗎啦。你睇睇粉絲作品，大部分鄉下地方係咪山卡拉？要你講你成日去地域攻擊人哋做乜撚嘢咧？你邊度人啊？你成日去攻擊人哋托塵咩？你係邊度人啊？嚇！你係啲乜權貴啊？呢種模式不得月薪2萬以上。如果兩個人佢即係你條女肯輔助你嘅話，2萬都唔難嘅。大家揾2萬都唔難。睇女嘅，如果條女佢胃口唔大嘅話，唔需要2萬，唔使2萬，1萬零蚊都得㗎啦。屌你廣州從化就冇撚講廣州啦，山卡拉你從化正就係山卡拉啊！你仲喺度嘲笑人哋做乜撚嘢山卡拉啊？從化仲唔夠山啊？嚇！喺我印象中，從化好撚柒山咯喎。唉，多閪魚嘅，屬廣州。從化屬廣州，係啦。你乾脆話清遠好過啦，屌！呢啲係典型嘅，喺我直播間想攞優越感啊！你覺得自己係從化人，同廣州可以攀上啲關係，就開始去鄙視人哋，仲話我啲粉絲多數係山卡拉地方，你都係從化人。喺酒吧個女性朋友帶佢朋友出嚟認識呢啲女人，要唔要得？可以試下嘅。從化屬廣州管理有閪用啊，窮就係窮。咁譬如佛山咁，你三水高明有得同順德、善城呢啲地方比嘅咩？有得比嘅咩？清遠廣州口花園，咁咪就係咯。從化花都真誠都係農村係咪？你本身你又農村，本身你自己都係鄉下地方，你仲成日話人哋，唉，我唔想講。係啊，佢廣西南寧啊，佢都嘲笑你從化啊，仲要喺度攞彩，我以為你邊度人添，從化人。從化花都我印象中仲好山嘅喎，就係農村地方喎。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約會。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中意蝦條玩短期關係，佢哋係點樣嘅？鳩師傅會一話你知。要拜師學藝家，鳩師傅主頁微信嚇。番禺就唔生㗎啦，番禺點會生呢？啊！佢收咗皮啦，收咗聲啦，唔夠膽出聲啦嚇。師傅，如今女人我可以唔結婚，我自己工資養我一輩子都可以。男人有冇可以？你點解釋呢啲女人思維？假嘅，女人唔結婚自己養一輩子，佢日子會過得比較慘咯。佢對比結婚嘅話，佢會覺得更加慘咯。我家姐直接見到廣州塔，我呢度都見到廣州塔啦。廣州塔見到廣州塔有幾難呢？
喺順德啊，喺順德樓層高啲啊，都可以見到廣州塔嘅，你知唔知啊？我呢度貴城，我呢度都見到廣州塔嘅。係啊，學費幾百蚊嘅咋，幾百蚊學費嘅咋。要拜師學藝加我主頁微信啦，跟住而家成為鳩師傅學員嘅話，送一招溝女殺手鐧嚇。一招之前有學員用一招1年揼咗102條女嘅殺手鐧啊！而且係啲女開好房等佢，佢開始點解去砌條女，砌完又翻嚟係咁樣，佢哋可以做到咁樣嘅。想學習、想開下眼界嘅，可以加鳩師傅拜師學藝。天河見到，從化、廣西梧州都比從化好，不要以為從化好舊時，係啊。東莞都見到，係啊，見到廣州塔有幾難呢？係啊，102條女啊，佢親口講102條女，有幾大啊大力？真係㗎，你唔好以為我吹水啊！我同佢聊天記錄都仲喺度，佢自己講102。開頭我話係103，我同佢核實，佢話係咪102？佢話唔係103、102。我同佢熟，好熟，佢係我學員嚟嘅，我會唔知咩？從化不如湛江發展，冇水分咧。我都知講出嚟你哋唔信，但事實上就係咁樣啊！你知唔知啊？102條啊！品品，你係咪一個靚女嚟㗎嚇？你今晚咁多機格，你唔係靚女，我唔想覆你。點解會有女粉絲睇直播？唔知啊，發姣啊！而家11點幾，孤枕難眠啊，瞓唔着覺啊，咪睇鳩師傅直播咯。其實我呢啲直播咁樣，好容易氹到人哋瞓着覺嘅，聽聽下就瞓着咗啦。中意聽直播，係啊，聽聽下就會瞓着咗。係靚女，上嚟開下視頻俾我睇下，係咪靚女？睇下有幾靚，做一起好好。異地後條女突然冷淡，咩情況？咁咪有咗其他仔咯？咩情況？我都話異地係咁嘅，異地係咁樣嘅。舊時不輸電台 DJ。異地冇怕㗎，拍異地一啲意義都冇啊！你知唔知啊？你仲網戀，頭先嗰個網友仲話要網戀，冇傻閪啦嚇，冇咁傻閪啦！而家都2025年啦，仲網戀？你好啊，你好啊，阿豪。順德拍西樵得唔得？順德邊度啊？如果係順德龍崗咁咪挨住西樵咯。異地一啲意義都冇嘅，北滘離西樵遠喎，都可以嘅。但係你同佢拍
拍拖如果係傾得好，我一定要快速，一係叫佢搬過嚟你呢邊，一係你搬過去佢嗰邊啊，盡量係叫條女搬過嚟你呢邊啊，知唔知啊？叫佢就你啊，時間耐咗唔得嘅，其實係絕對唔得嘅。異地多閪魚啊！我真係嘅，聽起身都覺得傻閪啊！拍異地，今時今日仲有人拍異地嘅。異地時間耐咗，你每日經歷嘅嘢唔同嘅，佢經歷嘅嘢同你又唔同。時間一耐就會冇咗話題㗎啦，兩個人就傾唔到偈嘅，你知唔知啊？自然就會淡嘅。50公里遠啊，遠到閪咁啊！10公里最好就係10零20公里嘅，最好就喺附近嘅。差唔多感情都未有。屋企全部廣場喺度買屋，唔得嘅。我有個學員之前我講過 Michael， 佢條女就係喺廣州做嘢，佢喺順德嘅。長期睇一定要條女搬過嚟嘅，唔能夠咁異地嘅，絕對唔會放心嘅。呢啲關係絕對唔會長久嘅，時間一耐就變咗係各玩各㗎啦。知唔知啊？係啊，10零20公里最好啊！最好係住埋一齊同居。如果諗住結婚嘅話，最好就快速住埋一齊同居。即係你唔喺你條女身邊嘅話，條女出去行下街又有人加佢微信，你喺佢身邊嘅話，冇人夠膽加佢微信，係咪先？條女都唔夠膽俾人加，但係你唔喺佢身邊嘅話，佢就真係俾嗰個人加。嗰個人加咗佢之後，就約佢出嚟飲杯咖啡。條女我好似我琴晚講咁，條女就諗住啊，咁淨係出嚟飲杯咖啡啫喎，我唔會同你拍拖嘅喎。跟住嗰個男人話：得啦，放心啦，就出嚟吹下水傾下偈咁樣。咁出到去即係跟住撩下就會撻着㗎啦，跟住就會去帶翻屋企㗎啦，就會係你搞嘢㗎啦嚇。好快嘅，女人係好容易俾人影響嘅，你唔知嘅。女人係唔夠理性嘅，佢身邊女人係咁樣嘅，佢挨住邊個男人，佢即係呢個階段，佢身邊係邊個男人，佢就會受呢一個男人嘅影響。你唔喺佢身邊嘅話，就會有其他男人影響佢，你知唔知啊？佢諗來諗去，就會覺得你唔重要。但係你一直喺佢身邊嘅話，佢就會一直被你所影響，佢就會好聽你講，佢好乖，佢逐漸就會係人哋話齋，即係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就係呢個即係呢個原理。佢會受你嘅價值觀影響啊，知唔知啊？你喺佢身邊，即係佢喺你身邊時間耐咗，佢會所有諗法、所有思維都同你一樣嘅。其他人撩佢會好難嘅，佢完全係吸收咗你嗰套思維啊。係啊，缺愛啊，身邊冇男人。佢嘅男朋友唔喺佢身邊嘅話，係咁有條仔撩下佢，佢反正都係無聊嘅。啲女每日無所事事，不是生產嘅，佢每日冇嘢做嘅。有人約佢去飲下咖啡，有啲人大方嘅請佢食大餐咁樣，食 omakase 成1000銀一餐，咁佢咪去試下咯。咁佢食咗人哋個大餐，食人嘅嘴軟啊！人哋提個過分要求，攬下嘴下，唔過分啩？咁係咁要俾人嘴咗再上手，再繼續往前推，就係咁樣嘅。搞下就會撻着咗噶啦。所以異地戀係傻閪嚟嘅，知唔知啊？拍個閪嘅拍異地戀，分析到位啊！老公，你唔喺條女身邊，基本上就唔係你嘅，呢個唔係你嘅女朋友嚟嘅，
就算喺個微信傾偈講乜叫乜 BB， 叫乜老公老婆，一啲意義都冇啊！實質上佢唔係你嘅女朋友，唔係你嘅老婆。身邊冇異性資源，你呢啲都係藉口嚟嘅。周街都係女啊，點會冇異性資源啊？你出去搭訕下咪得咯，周街都係女啊，點會冇異性資源嘅咧？我要屙督尿先，打個廣告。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過嚟揾鳩師傅，成為學員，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唔識傾偈、唔識約會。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中意蝦條玩短期關係，佢哋係點樣嘅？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好多港澳人士嚟珠三角地區發展咩回事？我唔覺喎，有咩？係咩？有件咁嘅事咩？我唔覺喎。你唔係喺從化咩？你又知喺珠三角有好多港澳人士，你都唔喺珠三角，你都算珠三角嘅勉勉強強。大家喺廣州大拍拖，喺嗰啲抖音視頻成人都異地啊，正一傻閪嚟嘅，拍異地正一烏鼠嚟嘅。單親家庭唔係咁好咯，單親家庭。你知唔知而家啲女嗰種時間管理大師，嗰種管理時間法，上晝可能仲同你開緊視頻，傾得好開心嘅，叫你老公啊，叫你 BB 啊。你弄我弄嘅，下晝啊食完飯啊，下晝啊出去同人哋劈酒啊，同人哋去酒吧去跳舞啦，玩到癲到閪咁啊！我見過好多嘅，好多女都係咁樣嘅，其實。我又問正又怕，點解要咁做啊？得啦，今晚就播到呢度啦嚇，播咗2個幾鐘。你點關注，要拜師學藝加微信啦嚇，拜拜。